好啦，咁就開始講今日嘅嘢啦。咁今日咧就係修辭手法系列嘅 lesson one 啦。咁啊，借喻與借代嘅分別。咁啊，點解會講借喻與借代嘅分別咧？咁其實就第一，好多人分唔到啦。咁就有好多學生問我啦。第二樣嘢嚟講，有關借喻同埋借代嘅 concept 嚟講，咁啊公開試有考過啦。佢又唔係真係叫你分，咁但係嚟講咧，就兩隻嘅 concept 都喺公開試 past paper 嗰度見到嘅。咁所以嚟講，我會研究下佢哋兩個嘅分別。咁第一時間 down 翻個筆記先。如果你 down 翻個筆記嚟講，或者你立一立個筆記內容先啦。咁你 click 入條 link 度 down 翻佢睇翻。如果你發覺 OK 嘅，咁你咪識分嘅，咁你咪唔使 down 咯，唔使 print 咯。咁如果你發覺 down 完之後，你睇一睇唔識分嘅，咁你 print 出嚟，然之後我哋陣間一齊去做，一齊去練習咯，得唔得？就係咁樣樣。好，咁首先啦，第一樣嘢啦，就係話呢個熱身練習。咁點解要整個熱身練習呢？因為整個熱身練習呢，我就係想你呢，就係睇下呢，就係你自己識唔識。咁如果你識嘅話，咁你唔使睇落去噶啦，你可以睇其他嘅溫習嘅頻道。咁但係如果你唔識嘅話，咁你就要聽下我教你啦。第一件事，兩條都係講緊呢個係草地啦。大地鋪上了一張綠毯子，意味住漫長嘅冬天已經結束。咁因為你春天嘛，咁所以周圍嚟講都鋪滿晒草地啦，啲新嘅草生翻出嚟好靚啦。咁呢個嚟講就係綠毯子，就形容嗰個周圍都係草地嘅情況。咁春天來了啦，大地鋪上了一片綠，咁啊令到野外風景增色不少。咁啊呢度嚟講咧就一片綠，其實已經構成咗一個係借喻，一個係借代。其實第一個係借喻，第二個係借代，得唔得 ？OK， 睇下自己啱唔啱先。下底嚟講，兩條都係講咩呢？兩條都係講 tram 電車啦，得唔得？電車第一個將電車形容為叮叮，即係好多人今時今日嘅講法都係啦，搭叮叮你只係搭電車。叮叮係香港歷史悠久嘅交通工具啦，來往港島東至港島西一帶。下底來往港島東至港島西一帶嗰嚿咁嘅老古董，得唔得 ？OK。咁就係我兒時最中意嘅交通工具，點解會喺度寫個 A 呢？黐線，呢個係 boy 嚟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呢個係 boy 嚟嘅，借代嚟嘅。如果你講叮叮嘅話，如果講老古董嘅話呢，就會係 A 啦，就會係借喻。睇下你自己啱唔啱啊？睇有冇俾我 fit 咗你啊？今次兩句講唔同嘅嘢啦，一個講阿爸阿媽，一個講仔女嘅。咁啊，有時我真係唔知道自己係驚翻屋企啊，定還是驚咗屋企個囉嗦嘅聲音。咁囉嗦嘅聲音。泛指唔好話一定，泛指就父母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我唔知係驚翻屋企定係驚阿爸阿媽又耳我，得唔得？囉嗦聲音係想講驚我阿爸媽嘅關心啦，或者咁啊，一心嘅爸媽係日夜都擔心，媽媽日夜都擔心，咁兩眼望穿秋水，但係都唔能夠換得回嗰個斷了線嘅風箏，就係指一心啦，得唔得？咁但係邊個借代邊個借喻呢？咁嚟講，第一個就係借代嘅囉嗦聲音，咁借代咗父母。下低斷了線嘅風箏就係同一心呢個本體做咗個嘅借喻，得唔得？睇下自己識唔識分。如果你識分嘅話，OK 噶啦，咁就可以係睇其他溫習頻道或者係可以休息下先噶啦，唔需要再繼續睇落去。但係如果你唔得嘅話，就唔聽下我教你點樣去分開呢兩隻嘢。先講借代先啊，借代嚟講咧，喺坊間會見到話有好多唔同嘅係借代嘅方法，咁但係最常見嘅兩種方法或者學完呢兩隻，我覺得已經夠做噶啦，就係 number one 其中嘅一部分，巾幗不讓鬚眉。咁巾幗嚟講就係講乜嘢咧？就係古時啊嗰啲嘅一啲嘅 female 啦，佢戴嘅一啲嘅髮飾啊，或者係頭巾，得唔得 ？OK。就叫巾幗，女仔先戴㗎，男嘅唔戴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就係攞以前女性身上邊嘅一樣頭巾啦，或者叫髮飾啦，就代表咗女子攞去身體嘅一部分，得唔得？嗰個頭巾代表女子。咁鬚眉嚟講就係指男人嘅一啲係鬍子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鬍鬚啦，好有代表性。女仔冇理由有㗎嘛，因為OK 就代表男子啦，攞男仔啲鬚得唔得？其中嘅一部分啦，攞啲鬚嚟代表咗佢。呢個就係攞其中嘅一部分代替咗佢。咁呢個就係借代最常見用法 number one。咁仲有個嘅就係其中著名嘅例子，睇睇呢個啦。
要從失敗中振作咧，咁啊一次都唔難嘅。咁但係要做到屢敗屢戰永不放棄，相信冇乜邊幾個做得到咯，冇乜幾多人做得到。試問呢個世界上有幾多個愛迪生呢？咁其實愛迪生想代表嘅嘢係乜嘢呢？咁其實愛迪生係想講，如果你認識佢嘅話，係一啲 fail 咗 n 咁多次，但係佢都願意去 continue 嘅一位以毅力嚟見稱嘅朋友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我想講嘅係呢一堆嘅人士。咁於是我攞個好出名嘅例子出嚟，就係愛迪生，得唔得？咁代替咗呢一抽嘢。咁其實我想講嘅就係話，喂，屢敗屢戰冇乜幾多人做得到喎。試問世界上有幾多個人可以 fail n 次，然之後又繼續奮鬥嘅呢？咁我唔想咁寫，咁但係我諗到，咦，有個出名 example 喎，叫愛迪生喎。咁所以就攞愛迪生擺咗喺呢度，當中呢一挺人士入邊一個好著名嘅 example， 咁就做咗一個嘅借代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所以其中一部分或者當中著名例子咁啊夠做噶啦，得唔得？兩個就係借代最常見常用嘅方法，識咗呢兩個，其實我覺得已經夠啦。咁下低借喻，咁借喻就係點啊？本體即係理論上嗰句冇本體嘅，即係我想講佢想表達嗰樣嘢啫。理論上嗰句都冇先叫借喻嘛。本體同埋嗰個喻體其實就只有嗰個特性係相似嘅啫，但係佢哋嗰個嘅本質咧係絕對唔同嘅。例如你睇睇呢句啦。抗癌鬥士一直堅持住決心要走過嗰個崎嶇無比嘅山路。崎嶇無比嘅山路其實代表乜嘢呢？你知道我哋想講嘅係嗰個抗癌嗰個辛苦嘅歷程嘅，得唔得？咁但係喂，崎嶇無比山路真係嗰啲咩麥理浩徑咁嗰啲叫崎嶇無比嘅山路喎，大佬行山行嗰啲咁，但係呢個 process 第一唔係我哋行。Okay? 第二，我哋講辛苦就未必可以用崎嶇嚟形容嘅，咁所以點解我哋將個 process 嚟到講到做山路呢？就係一個借喻嚟嘅。咁但係 process 本身唔係一條路，佢係一條路，得唔得 ？OK， 佢唔係當中嘅一啲著名例子，亦都唔係佢其中嘅一部分。咁但係你明噶嘛？得唔得？佢身邊走過崎嶇無比嘅山路，你知道就要決心走過呢個抗癌嘅過程。咁但係佢哋本質上完全唔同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佢哋嚟講呢，就係一個借喻，唔係一個借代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咁其實嚟講，知完兩個嘅 definition 之後呢，分辨嘅方法其實好簡單嘅。咁下低問自己一個問題先，就係問下佢哋兩樣事物嗰個嘅本質係咪相同啦？如果你發覺佢嘅本質係相同或者相近嘅話呢，佢呢就係借代。如果你發覺佢嘅本質喂完全唔同喎，兩樣嘢嚟嘅喎 ，OK， 咁就係借喻。睇睇上個例子，睇住嗰個火紅嘅大蘋果啊，溫度比實際嘅好似呢就仲要高得多，得唔得？火紅嘅大蘋果望住佢越睇就越熱，咁當然你知道係指太陽。但係紅蘋果、火紅嘅大蘋果食唔食得？食得。太陽唔食得，你成個太陽拍落去，你真係曉飛天㗎啦，得唔得？所以本質上完全唔相同嘅，咁所以呢一個呢，就係借喻。憑住我隊嘅鐵甲奇俠，我哋贏得咗校際足球比賽亞軍。鐵甲奇俠即係 Ironman， 得唔得？又識飛天啦，又識發炮啦，又有聰明嘅電腦系統啦。咁與你嘅隊友會唔會係個本質上有啲相同嘅地方呢？就絕對大纜都扯唔埋兩樣嘢。我只係想講佢哋嘅特性就係能人所不能嘅特性，但係佢哋本質絕對唔同嘅。咁所以借喻啦。直到去年，佢喺一次酒會當中遇上一位伯樂，一身才華得以施展啊，得到一位伯樂去到賞識咗佢。咁但係其實伯樂嚟講係一個著名嘅例子，就係賞識才華嘅人，我哋叫識才者。因為伯樂係睇馬叻嘅，睇人就唔識睇嘅。咁但係呢一度嚟講呢，就係想抽個伯樂出嚟飾演一個識才者嘅一個代表，得唔得 ？OK， 千里馬就係佢自己啦。咁然之後呢，伯樂嚟講就係佢喺酒會中遇到嘅人啦。咁於是嚟講就賞識咗佢嘅才華啦。咁所以伯樂係一個識才者嘅一個好著名嘅代表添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嚟講呢，就係一個借代。永遠都淨係困喺書房度睇埋啲四書五經，咪見識唔到出面世界有幾精彩啦，幾多嘢玩先得㗎。四書五經係代表啲乜嘢呢？哇！成日困喺書房睇埋啲悶到爆嘅學術書本，唔好講係咪悶到爆先，一個自己個價值觀問題啫。咁但係佢係咪質 for fun 或者 for leisure 嘅書呢？絕對唔係，佢係學術書本嚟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佢本質上係學術書本，咁所以本質係相同嘅，係借代。
即係唔好成日困喺書房度睇埋啲咁嘅學術性嘅書啦，人都癲啦，見識唔到出邊精彩世界得唔得？咁啊攞佢出名 example 四書五經攞出嚟做啦。養兒防老呢個概念一早都不切實際啦。你話養個仔，第時佢養翻你，咁個 concept work 嘅。如果佢好孝順又揾到錢嘅話，得唔得 ？OK， 但係大前提佢要孝順先啦。OK， 咁所以有人就覺得喂，呢個概念不切實際啦。試問世界上仲有幾多個真心啊？真心嚟講，有冇聽過24孝得唔得 ？OK， 24個孝子，24個蠢蠢地嘅人啊，或者叫做 OK， 咁佢係其中一個嚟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佢係代表咗孝子，佢係當中一個著名嘅 example， 咁所以都係借代嚟嘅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，咁睇完分辨方法。我哋嚟個實戰訓練啦，成日都話啦，咁如果公開試冇考過，唔會考嘅話，我係絕對唔會教，我唔會同你嘥口水，得唔得 ？OK， 所以你唔好問埋啲嘢，喂，點解阿 Sir？我有時 WhatsApp 咗你問埋你覆都唔覆嘅咁樣，你咁串嘅，唔係串唔串問題，你問啲嘢如果唔考嘅話，咁就唔需要擔心太多啦，即係未考過同唔考兩樣嘢嘛。OK， 咁你有啲嘢我成日都話，喂，呢啲會考，喂，呢個都未出過，會咩考啫？咁佢有可能會出啦。得唔得 ？OK， 咁但係如果你問埋啲嘢風馬牛不相及嘅咁樣，咁就教嚟一嘥氣。咁所以嚟講，呢兩嘢我哋會講，因為2013年嘅文憑試嘅中文科卷1 ，OK， 張曉峰嘅我交給你們一個孩子當中有運用到一啲類似嘅概念。咁其實就我假設你睇呢段 video 嘅時候咧，就冇睇過呢個 past paper 啦，冇睇過呢一年啦，或者係呢一篇文章咧，咁我講啦，就話佢係一個好 worry 嘅一個家長嚟嘅，咁佢就隨住小朋友越嚟越大，就同交給邊個咧？就係社會啊，得唔得 ？OK， 佢交給咗呢個社會一個孩子，就係佢個孩子，咁佢心諗啦，個仔大個出嚟，社會會變咗一個好人定衰人咧？咁佢好 worry 咁啊，做咗呢篇文章啦。咁其中間有一段係咁講噶。古往今來嘅贊述者啊，各種方式嘅知識傳遞者啊，我嘅即係其實呢啲係咩嚟咧？即係簡單啲嚟講，我哋叫報紙佬咯，得唔得？報紙佬、傳媒嗰啲咯。咁我嘅孩子會因為你們得到啲乜嘢咧？你哋會飲之瓊漿，還是報之糟粕咧？讀個粕字啊，佢會因而變得正直忠信，還是又學會奸猾詭詐咧？咁其實最緊要你唔識解嗰句就呢句咯，有機會其他中文字嚟嘅啫。咁但係呢啲哇問好，咁佢問你嘅嘢偏偏就係問呢樣嘢嘛。瓊漿係指乜？糟粕係指乜嘢？得唔得？咁好啦，咁其實呢一度係指乜嘢咧？第一樣嘢，你們係指邊個先？你們係指嗰啲報紙佬，報紙佬會餵啲乜嘢俾你個仔食？會餵啲乜嘢俾你個仔飲咧？你想知報紙佬餵食餵飲，其實你就知報紙佬係唔會餵你食嘢嘅。呢個嚟講咧，係代表緊其他嘢咧，有啲言外之音啦。咁但係其實咁，所以報紙佬會俾啲乜嘢佢嘅孩子咧？分別指嘅係乜嘢？無論乜嘢都好，報紙佬會俾你嘅嘢，就例如係一啲知識啦，知識傳遞者嘛，知識啦，或者係一啲嘅資訊。呢個係梗噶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報紙佬咪俾呢啲嘢你咯，唔通就俾嘢你食啊 ？OK， 咁好啦，咁但係話喂，咁唔能夠淨係答呢個㗎，咁分別指乜嘢咧？瓊樓玉宇有冇聽過？如果冇聽過，咁有冇個感覺啊 ？First impression 覺得個瓊就係屬於咩意思 ？Positive 㗎，有冇聽過人叫阿瓊啊？得唔得？你有冇聽過人叫阿賤嘅？冇理由叫阿賤咁啊，賤紅 ，OK 個賤加個賤，咁啲人改親名嘅好嘢嚟噶啦，得唔得？瓊係好嘢嚟嘅，咁然之後冇人叫阿 Jo 嘅 ，OK 即係唔係英文名嗰啲啊，中文啊，咁所以嚟講呢個 negative 嘅，喂呢個未必啫，呢個係 positive，還是啊嘛，你們會俾啲好嘢佢，還是後邊呢個一定係衰嘢嚟噶啦，得唔得 ？OK，咁但係好嘢同衰嘢嘅知識我都唔識講喎，唔通講好的知識、壞的知識咩？後邊有 tips 噶嘛？佢會因而變得正直忠信，還是係學會奸猾詭詐咧？咁樣咁所以答案好簡單，瓊漿係指乜嘢咧？咪就係教到一個人會正直忠信嘅一啲知識或者知識或者資訊咯。咁如果 boy 嘅話唔好嘅就報之以係糟粕，咁就變成係乜嘢咧？咁呢一樣嘢咧就係會令到人係點樣咧？令到人奸猾詭詐嘅東西啦。
嘅知識同埋資訊咯，得唔得？就係咁樣。咁所以你睇到其實呢度用咗乜嘢嘅修辭手法咧？修辭手法一定有噶啦，分唔分到啊？借代同埋借喻，聽到依家你連借代借喻都唔識，咁就仲大鑊啦。點解咧？嗱，飲我識啊，嗱呢個餵食啊嘛，呢個餵飲啊嘛。好，咁所以個答案分別指乜嘢？我至少寫一樣食物，寫一樣飲品落嚟先，咁一定錯晒。得唔得 ？OK， 問得你啊，我知呢個餵食，呢個餵飲，我以為自己好醒啊，個個知噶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咁所以嚟講咧，呢個寫食物，呢個寫飲品，恭喜你咪錯晒咯，係指知識同埋資訊咯。因為你睇翻個理門，最緊要係知識傳遞者嚟噶嘛，咁佢會俾乜嘢你啫？咪俾知識你咯。知識傳遞者俾咩？懵嘅呢個問題都，知識傳遞者咪就係傳遞知識咯，俾啲知識你咯。咁所以個答案一定係知識嘅，爭在你前面答唔答到嘅啫。咁然之後第二樣嘢，呢個 positive，呢個 negative。positive 你未必答中呢個都好，你起碼答到係 positive 嘅嘢。呢個答到你係 negative 嘅嘢，基本上呢條題目嘅分數都冇走計噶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一啲 minor 位可唔可以睇到後邊啲貼士啊？另外一啲額外嘅東西啦，但係起碼已經冇走計噶啦。喺呢度運用咗乜嘢嘅修辭手法？究竟講咁耐，呢度係借代定借喻？你諗下，頭先講咗啦，呢啲飲得嘅，呢啲食得嘅。但係佢想表達嘅係知識，你話俾我聽，知識嘅本質上係咪飲得，係咪食得？知識唔係愛嚟飲，唔係愛嚟食噶，本質唔相同。本質唔相同嘅話，咁係借代定係借喻咧？個答案當然就係借，冇借錯啊，借喻啦，得唔得？呢條佢冇問你嘅，我加落去嘅，得唔得？咁但係喂，咁真係冇用啦，唔係冇用。如果你唔識得有借喻呢樣嘢，咁咪死咯，你咪真係以為呢個可樂咯、汽水咯、呢個漢堡包咯，得唔得？咁咪錯晒咯。因為你要知道，原來運用咗借喻嘅手法，佢冇本體，佢冇語詞，淨係得個喻體喺度，佢代表緊知識，本質唔相同，唔好寫借代，係借喻，得唔得？聽完今堂，希望你能夠明白咗呢一樣嘢，有唔明嘅話就一樣 WhatsApp 翻我啦，得唔得 ？OK WhatsApp 翻我或者打電話俾我啦。咁但係唔好太夜啦，唔該。OK 咁同埋就有咩其他修辭手法想問我嘅話，咁就可以順便 WhatsApp 埋。咁我下次再拍段 video 教你其他修辭手法。OK 就係咁。